Hello，大家好啊！咁我哋而家嚟到Norwest 另外一個 townhouse。咁我哋首先影咗入邊嗰度先。嗱，其實出邊呢，如果就咁快快脆講呢，入邊可以泊到兩架車嘅。咁出邊亦都可以泊到兩架車。咁所以就係四個車位啦。咁入到嚟呢，呢一間呢係一個四房兩廳，跟住唔記得咗幾多個廁所嘅單位。咁就呢間性價比其實係高嘅，呢間係163萬。咁嗱，首先就係 garage 啦，你嘅私人 garage，咁係 fit 到兩架車嘅。呢度就係 storage 啊，同埋你嘅水箱啦。咁跟住呢度呢，就會係一個 flexible area，或者我哋叫一個 multimedia 嘅房啦。咁一個超大嘅房嚟嘅。咁基本上你想做乜就做乜㗎啦，呢間房up to 你哋自己去 design。咁有啲人就會去攞嚟做一個偏廳，或者係一個home office 咁樣。咁或者有啲人就會喺嗰度即係擺張 office table 啊，up to 你哋嘅。咁跟住咧嗱，呢個單位佢係面積係200幾個 square meter。咁之後我哋 floor plan 會有啲實質嘅數據啦。咁就上到嚟啦，客廳。咁首先會有一個客廁啦。咁其實客廁就咁睇落去都 OK 嘅。跟住呢，我哋呢度會有個 study 啦，一間房啦。咁當然佢有窗，其實都可以叫做一個 bedroom 嚟嘅。咁只不過發展商就係用咗攞嚟做一個 study 廳啦，同埋一個廚房啦。嗱，咁個廚房其實係好大嘅，你見到係絕對夠位。咁圓台咧亦都擺到一個五人台啦，sorry 5人座，但係可以坐到6個人嘅，我覺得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間屋咧，其實佢係叫做 community title， 變相即係話唔係 under strata 嘅，咁你係擁有呢一塊地嘅。咁但係當然你要俾翻一啲 community fee 咁樣啦。咁呢度會有個 backyard 啦。咁 backyard 呢度呢，就啲草係自己 manage 翻㗎啦，自己剪嘅。咁我哋再上多一層啦。上之前我哋睇埋嗰啲爐頭先。咁就5個爐頭啦，有呢個焗爐，有 dishwasher， 2個星盤，微波爐，都係嗰啲嘢。咁我哋上去樓上，樓上咧就應該有3間房嘅。咁第一間房。呢個係個主人房，咁主人房亦都係有主人房嘅廁所喺度啦。亦都係有浴缸嘅。咁儲物空間、客廁同埋。咦，佢係2個客廁，唔係，呢個係一個沖涼嘅廁所，但係佢應該係冇馬桶嘅，係啦，佢淨係得沖涼嘅啫。咁反而馬桶咧就會係呢一度，零零舍舍一個位。咁就第3間房，第3間客房。咁呢度會有個偏廳嘅，
OK，咁主要就係咁啦。咁講一講呢一度嗰個性價比點解會咁好啦。OK，咁我哋而家講一講呢個位先。咁其實呢一間我哋頭先講咗啦，係1.63 mil 左右。咁其實首先呢，佢後邊呢都有幾間 available 嘅。咁嗰啲大概係1.5，即係個 range 啦，就係150萬至到163萬。咁呢個位點解嗰個升值空間咁大呢？咁要解釋一下呢度嗰個地勢啦。咁我哋由呢邊講起。呢度呢，你見有啲爛嘅路嘅。咁呢啲爛路呢，其實將來呢係會起shopping centre。當然唔係話超級大，即係好似 Westfield 嗰啲 shopping centre 啦。咁但係會起一啲 shopping centre 啦。咁入邊會有一啲華人超市啊、clinic 啊，即係啲診所啊、跟住有 childcare 啊。咁所以其實呢度係會商業用途嘅，主要係咁。第二啦，就係呢度商業用途，其實呢一塊地呢，即係 include 埋我哋而家企喺呢度嗰個樓盤呢，係商業嘅。呢塊地係 B1，咁意思就係話你其實係可以擺個招牌出嚟做生意都得嘅。咁而呢一啲地呢，都係嗰句物以罕為貴。咁澳洲冇乜呢啲地係即係有 residential 喺一個 business 嘅地入邊。咁所以因為正常嚟講啦，如果呢塊地係寫住 residential， 你係唔可以喺嗰度 conduct 任何嘅生意，即係唔可以打開門口做生意。咁但係呢一塊地就唔同啦，所以就變相物以罕為貴，呢塊地就會貴啲。咁變相你嘅 property 亦都會係值錢啲。咁同埋而家個售價係163萬200幾個 square meter 嘅地。嘅 internal，sorry， 唔係地啊，地可能去到差唔多300噶啦。咁起埋俾你住，咁所以點解我會話呢一度係嗰個性價比係好高嘅？咁第二啦，我哋講一講遠少少嗰啲啦。咁嗰啲呢，其實就會係近嗰個 metro， 即係Norwest 嗰個marketplace。咁其實 Norwest 嗰個 marketplace 係一個即係類似又係一啲商場啊咁樣啦。咁但係嗰度亦都會有嗰個 Norwest 嘅 metro。咁行過去17分鐘。咁當然唔會建議你行過去啦，因為你揸車其實就好快嘅啫，幾分鐘就到。咁同埋嗰度好似我記得parking 呢係免費嘅。咁基本上你揸咗入去之後，咁你咪搭 metro 咯，去咩咯？返工咯。咁同埋加上呢，嗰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back office， 因為其實對面呢一塊所謂嘅地呢，即係高樓底嗰啲呢，嗰啲高樓大廈呢，全部都係一啲大公司嘅 back office。咁所以呢度呢一區係有潛力嘅。咁當然有啲人會話好遠啊呢一區，咁但係都係嗰句。近嗰啲呢，其實又太貴啦，已經。即係譬如話你Chatswood 要買塊咁樣嘅地，起碼都400-500萬啦，係咪先？咁慢慢上咯，啲人開始 afford 唔到 Chatswood， 咁咪慢慢上 Lindfield。Lindfield 又開始貴啦，又去 Pymble 慢慢貴啦，又去 Hornsby 咁樣，即係只係會慢慢北上。咁而家呢一度就係一個未發展晒嘅一個區。咁好簡單咁講，如果呢啲嘢起好咗之後，呢度會唔會再值160萬呢？咁我覺得應該機會唔係好大，應該會貴好多嘅。到時即係起好晒啲嘢之後，咁譬如話我俾個 example，Castle Hill 以前未起嗰陣，即係未發展呢一區嗰陣，Castle Hill 嗰啲樓花大概140-150萬左右。咁而家Castle Hill 我相信大家都清楚噶啦，都已經起好晒噶啦，發展得幾好添啦，而家仲係。咁佢個價已經係講緊290幾萬噶啦，啲 townhouse。咁所以大家知道嗰個升幅可以有幾大。咁所以點解好多人會覺得呢一度係一個潛力區？因為呢一度首先未來係會起一啲必需品啦，可以叫做。咁附近又有 metro，
跟住呢度有好多大公司嘅back office，跟住後邊又係 golf course， 再後邊嗰邊呢就係一個好出名嘅 childcare 嘅centre， 跟住係咯，所以其實基本上係絕對唔錯嘅。咁如果你話呢度去 Castle Hill 咧，就10零分鐘啦。咁如果你話去呢一個出翻 Chatswood 嗰邊咧，我頭先揸過嚟大概30零分鐘，但係冇乜點塞車嘅。咁塞車你咪當40分鐘左右咯。咁啊 OK 嘅，所以我覺得呢一個絕對係一個性價比高嘅一個 townhouse， 同埋佢唔貴啊。即係大家其實好驚，即係好多人佢哋知道嗰個價值喺邊度，但係太貴啊！咁而家你話住一個200幾 internal square meter 嘅 townhouse， 4間房，4個車位，咁4-5個廁所，2個廳，咁160萬、163萬，有啲仲平到150萬添。咁啊，係咯，比較容易啲 family 去上車咯。後生嗰啲咧就未必會中意住咁遠。咁但係係咯 ，family 嚟講，絕對係一個上車盤嚟嘅。咁啊，係咯，主要就係咁樣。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拜拜。